要捉佢捉到紅色出現，加10啊！哇，咁啊俾你。 Oh my god！喂佢可能真係一次開到輸咗，落實幾多隻會輸啊？會輸嘅咩？ 25隻輸，你自己數而家咁樣行啊嘛，即係到你出發，你可以出佢加翻隻牌10隻嘅，一可以出翻隻。係咪㗎？佢出翻隻牌，可以嘅。多啦，佢唔可以我咪抽一隻。如果你冇牌，你冇牌係抽一隻嘅，但係你而家係咩人都得㗎嘛，係咪？而家紅色嘅。三一嚟就已經想多波。最 reverse 但係喎 reverse 即係到抽翻 earn 哦，喂 draw 落去，喂係咪 reverse 啊？呢個唔係咁 draw 翻，唔係 draw 唔係啊，一 draw 落去唔啊，係佢再 reverse 翻，再 reverse 再 draw 翻 zero， zero。即係8隻，我唔出得牌。你可以再，你有冇 draw 啊？你有冇夠 draw 落去啊？想？咁有冇 draw 㗎？轉咩色啊？但係冇啊。冇啊！而家 draw 緊係好似冇所謂。 12啫嘛。我可唔可以咁樣啊？唔可以，你可以繼續我可唔可以咁樣啊？冇 draw 牌咧？冇 draw，咩？我可唔可以咁樣啊？唔可以。咩嚟呢換牌好似係。唔係嗰個唔係出晒所有藍色嘅，佢一次。我出晒所有藍色，即係出嗰張係可以出晒。哦。個？輕鬆輕鬆。一次過摸12張。 12+19咯。咩啊12加7， 4、3、10。 ？12啫加嘛。 7張。我12。本身你有7張本身7張啊嘛。哦即係19張牌係啊。 1、2、3、4、即係 draw 完就冇得出牌啊。跟住 draw 完係咪有冇得出㗎？冇㗎，冇㗎。冇㗎。冇。咁我呢個可唔可以繼續出啲 draw 牌落去？得㗎先。唔得㗎。係咪？唔係喎，所以得㗎喎。可以得㗎，可以啊。但係我已經停咗，即係所以你係由0開始計啦，而家。係，但係我可以 draw 牌係啊。 ，draw 係咪？draw two，吸牌啊雙雙海。再吸牌。喂，吸好都好大風險。好驚喎！好咗啦。分兩打，可以。輕鬆唔輕鬆。夠手長。 6張啫。你嘅友誼有冇被影響？咩啊？大家友誼穩固，唔會有事嘅。我哋有呢咁嘅嘢嘅咩？中間友誼。呢個人唔知做乜。唔係啊，去翻自己可以。哦好。呢個唔係 reverse 嘅意思咩？唔係啊，自己下嗰度哦，自己。呢個係。哦，咩過到自己。即係我再出多張牌。可唔可以等先可以 cut 㗎呢啲？好迷嘅。 cut 太屈機咯，係咪？應該得啩？都 cut 得㗎。即係係咪得㗎你出咗咩啊？我唔知喎。仲有藍色綠。但係我想問你咩去翻自己咩事啊？即係本身都係自己。即係佢再出多張牌嘅意思。邊度啊？點樣係咯，所以我覺得呢張牌好哦無聊嘅，呢張好悶嘅。其實嚇？聽落好似好勁，其實都係出多張啫嘛。係出多張牌啊！變咗。但係咁係咪可以再出多張啊？咁咪出咗咯。但係本身呢個唔係一齊出嘅嘛，係啊。嚇！即係冇用咯。而家到邊個啊？我覺得本身有第二啲規矩。卡落。咁問 cut 咧係咪一定要同色同字？係啊哦，OK。跟住不過官方嘅玩法冇得咪睇。先咩嚟㗎？咩嚟㗎？佢出晒好多。哦，一次出晒。咁有冇得發動？即係當呢個冇用嘅。哦，即係佢唔會即係 draw 佢唔要，你唔要 draw 人啊？哦。應該唔 draw 佢啊。有風險會 draw 翻轉頭嚟自己度。係喎，咁啊。我冇牌。啱。攞牌，OK，到我咯要包啦。喎。我想啊。 draw。係咪應該出晒啊？算啦，唔好理。好啦，draw啦。咁啊，開始 draw 落去咯。咁啊，開始繼續 draw 落。一可以咁㗎？幾多？唔係顏色嘅咩 draw 牌哇！ reverse 加4，即係我。係啊。 ？draw 牌係唔係顏色嘅咩？我有好多牌，我唔驚啊。 draw 翻唔係顏色㗎。呢個咁樣可以咁樣出㗎？ 5、6、係喎，咩得唔得㗎？顏色㗎？咩顏色？唔得㗎應該㗎。點解唔可以啊？唔係啲 draw 牌，我哋平時都係咁樣 draw。但係加2同加4可以咁樣搭。加4大過佢。係應該得㗎，好似得㗎。平時我玩得，我唔平知喎。我哋自己官方應該乜都唔得㗎。官方嘅玩法係好官方而家之前出咗話，最後嗰隻牌係係功能牌啊。啊。啊，可以係功能牌。可以係功能牌。哦。黃色啊，轉黃色啊。
黃色。到你啦 Christine。 OK，黃色原來租牌係唔行色㗎嘛，我哋自己冚嘅啫啲規矩。留翻隻穩陣啲。好啊，黃色啊，嗯。得。嗯，我可以點啊？可唔可以咁樣啊？可以可以可唔可以 cut 啊？唔得，cut 唔到唔得，佢呢個係一次過出晒，所以你都黃色牌唔計都你 draw 咪咯。咁咪得咯係啊，cut 咯。係咯。 ，cut。我想問一問呢張係乜嘢嚟㗎？七咯，七佢咯。唔係啊，佢有佢個有冇牌啊？即係話隔離嗰兩個人柒咯，冇用㗎。咩吊牌啊？吊牌啊！吊牌真係點啊？即係你出零就係全部順次序。乾坤大挪移。係。唔係好明，我之後一出七會點啊？如果我同你吊，或者你揀一個人同佢吊牌咯。手牌吊啊，成係啊。係啊，咁勁嘅，哦我真係同個七冇關係喎，呢個係。所有七都係咁㗎。哦所有七都可以所有七都你招幾係啊咁咁因為所有咩零事都所有零都可以乾坤大順時針乾坤大挪移。好啊，嗯零零七，咁就嚟我哋啲牌點解嘅順時針一齊因為我哋換一下。咁樣緊啊。 OK。我 cut 咗。幾時開始咁樣你嘅？ cut 咗啫嘛，啱啱係喎。唔係，頭先我係咁樣去翻呢個方向嘅，跟住之後你 cut 咗一步， Draw 有誒又嚟，加兩隻啊？好啦，加六隻啦。哇！點解一張 draw？你爆未啊？你爆？我唔知。係喎，你爆二喎。三四應該五六七八你，數一數有冇吉過？嗱呢個八張，有冇第一上數一次先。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呢個可唔可以轉顏色㗎？ 11、12、13、13、14、 14、15 15加8，即係23 23。未揾人識做啦，聽到個23啊。好好啊， ，refresh 下先。公爆啦！係時候 draw 人啦，可以。誒你係咩色啊？黃色啊都係。而家你咁多 OK 左牌嘅，而家仲有咁多，又有 reverse 黃色啱啱吹完啦。誒， skip 咗。skip，個個都 skip，你有 skip 我想 skip。等陣先，要處理咁好嘅俾佢出大嘅。要分類翻啲。我得呢張啫嘛。好啊，好，你哋有幾多張牌啊？大家睇下乾先。坤大挪移。最少個係 Rachel， Rachel，或者 J。阿楊都好少喎。佢都三張咋？係喎。換俾你，換俾佢啊！係啊。攞去。但係其實我呢個真係，等下先，緊要你攞啊！但係都俾人 draw 翻嚟，其實。好，弄晒七先，七，跟住之我後可以換好多唔係因為喎。我成大俾我唔想俾七哦嘅。同 Rachel 先。Thank you Rachel。跟住咧係點樣啊？到你啦淨可以用一張哦，淨可以用一張。咁你係咩色啊？而唔係家 step 藍色，藍色，藍色 OK。唔係 step 7次就會7次。七次。喺度換。我覺得我就快俾人。好。已經爆緊你知唔知道我想講咧？我有得零喎，其實實。佢唔出得零，點解啊？一出咪轉圈咯，我諗咪轉咗阿楊個副牌俾你。哦。跌咗。就會轉喂，哦，唔係，即係佢係順全部人換張係牌揀。啊係啊係啊係啊，所以真係乾坤大挪移啊！哦，係咪 OK 啊？阿楊都唔好多啫。係啊，4張啦。 OK。哦 OK。唔使藍色。藍色。多啊。係啊。我 cut。對唔住，1分鐘。吸牌有得叫人打。係咯，唔得個。係咯。講得好喎。好啦，cut 咗啦。cut 咗啦。嚇？贏㗎喎。冇咯唔咗咯。哇！左手。加10，我啊你有冇大過啊？你有冇 draw 12我啊，如果加10嘅話，係咪唔可以加翻4㗎啦？即係如果咁樣，佢有加4，可唔可以擺加4啊？我哋大家嘅規則係點 official 係先？可以咯。
係總之任何 draw 都可以 OK keep 住落去嘅。唔係，但係 draw 十一定要，I mean draw 二 draw 四係一定要繼續 draw 咁大嘅。係咩？我玩開嗰個唔係，我記得係大家睇，大家係大家講咗規則。你係琴日你咩色啊？嘅佢黃色啊，黃色黃色。到你。我哋咁中意黃色嘅。係咯。好，我中意黃色教冇。教黃啊！係啊。心嗯。同埋呢啲形狀冇關係㗎，其實有菱形啊，有啲正方形嘅喎。零喂好似係咪到你到你。誒 cut 啊！ cut。即係點啊？即係到我。係到你。即係到我 OK。唔好俾機會你先。佢 cut 咪 skip。好 cut 啊！佢又即係 skip 咗兩個而家，到你 J I。到你 J I。嚇？點解有咁多沓嘅？誒咁樣啦，擺上嚟。好，嚟。你幾多啫嘛？ 3隻啦，咁少。攞開啊！挑人。出咗住嚟攞去。好串喎而家嚇！係 draw four 啊！ draw 再 reverse 翻。 two Draw two。 draw two。會誒， reverse 翻。 draw four 呢度。哇！再嚟。依家等先，走。等先16，六18。 18張。哇！大家好開心。大家嘅友誼仲喺度，大家。係啊，測試緊極限嚟而家。13、14、15、16、17、18。小兒科。輕玩唔完咗你識嘅。到我話咩色啊？黃色啦繼續3張。自己18張。跟住就係9啊， 9 OK。6、而家係9。咩啊？綠色9係啊。係。哇！黃色。哇！有冇人 cut 啊？冇人 cut 啊？我幫你，有冇人？誒？算啦，啊關我乜事啊？同我嘅。你攞快啲啊！有冇人有人 cut 嘅。下一個。咩色啊？綠色咯。咩嚟㗎？衫。衫。好啊。佢加綠色衫。黃色衫。 cut 啊！又 cut。咩？呢個唔係 cut 係嘛？哇！你零，哋我出新時新邊轉牌。係咪？啊！唔好講。唔係啊，新時新轉牌啊。嚇？零嗎？轉兩次啊？轉一次啊？轉兩次啊？轉1、2咪就翻我咯。係咁樣。唔係順時針咁樣轉牌。點解啊？咁哦。哦。咦？咁佢張牌咧？唔係啊。佢一張啊嘛。哦，跟住之後再轉多個。唔係啊，係啊。多謝大家。哇！係藍色㗎，而家係咪？係啊，藍色啊。好啊。完啦。你咁好人嘅，no mercy 啊，係 no mercy 啊！而家仲8張係啊。係喎，你冇嗌冤枉喎！我要嗌嘅咩？傳咗過嚟。要嗌啊！要嗌冤枉啊！唔係，完咗啦，我出咗，冇人捉我啊嘛，冇人捉到我，我笑死啊咁鋪。